好咁啊，最後咧，我哋咧要都講下咧，就係伊朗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個政權即係咧佢嘅崩塌咧，咁啊當然有佢原因啦。但係佢哋咧仍然係嘗試去粉飾咧佢哋嘅行動，咁啊包括咧就製造啲片段，咁就話咧佢哋係有大量嘅人民支持佢哋嘅政權，咁所以咧佢哋係有一個法理嘅基礎，一個合理嘅基礎咧管治國家嘅。咁你會見到嘅來自一啲嘅伊朗嘅國營電視台、親伊朗政權嘅媒體啦，咁啊幫佢哋咧塗脂抹粉，咁啊真係咧出到啲片段俾你睇咧，就好似佢哋好支持咧佢哋嘅國家，又真係啲人民啊上街咧，真係擠個水泄不通㗎喎。但係呢單嘢就梗係冇咁簡單啦。個問題係，喂大家都知㗎。即係依家啲人出嚟仲要捱槍，佢仲會走出嚟即係支持政府，係咪？而家呢啲商店咪閂晒，喂，真係老實，你每日啊撲食物係嘛，撲啲資源都冇時間啦，仲有時間出嚟即係幫政府做嘢？咁仲有喎，我幫政府做嘢，咁第一你政府咪幫我填飽三餐啊，再加上呢啲日用品你都會幫我派埋先，有冇呢啲咪福袋去領啊？就梗係冇啦，咁啊，所以咧，即係睬你都傻啦。咁所以之前咧，亦都話咧，想搞啲嘅公開場合啊，召集晒咧嗰啲革命衛隊，即係我哋講嗰啲既得利益者，咁咧就叫晒你啲屋企人，叫晒你相關人士過嚟集個會啦。啊，結果都唔係好搞得成嘅喎，大佬。咁所以明顯㗎啦，即係咧，你呢啲你自己內部人你都搞唔成嘅嘢，你仲走好意思話你會嗌到啲群眾上嚟，唔通每個人啊派$5俾佢翻屋企啊？老實講$5就梗係你都笑佢少啦。但問題係佢$5派俾每個示威者，佢都做唔出啊嘛，佢都俾唔起。但係當然我哋咁樣講得佢，就梗係有嘢踢爆佢噶啦。咁啊，唔係淨係咁嘅猜測嘅。嗱，我哋即管咧睇下咧，佢呢啲咁嘅所謂嘅示威遊行啊，其實啲咩狀況啦咁樣。嗱，成件事咧有幾型棍嘅。咁首先咧，佢哋真係有個攝影師咧，有個記者咧，咁啊坐住個直升機。咁然之後咧就話俾你聽，嗱，我哋而家咧喺德黑蘭上空啊，我哋咧就直接同你咧報導咧呢件事啊。咁啊真係好似我哋咁樣做緊 live 嘅喎。好啦，然之後做 live 嘅情況咧，佢咧就 zoom 俾你睇啊，即係當中咧有啲咩人喺度嗱，咁咧就俾你睇下啦。咁咧就佢話 zoom 落去咧，嗱大家睇下嗱，最緊要你見到嗰粒紅點啊，嗰粒紅點好緊要啊，嗰粒紅點咧係真係 live 咁解嘅。咁你哋見到哇，下面咧呢個廣場係咪好鬼多人咧？咁當然呢個來自德黑蘭一個地標啦，咁樣，哇咁鬼多人呢度咧，跟住啲人咧又舉晒牌啊等等咧，咁啊支持晒咧啊，即係話嗰啲咩要打倒美國、打倒以色列報仇嗰啲嘢。喂，但係老老實實啦，其實咧呢啲大家都知咧，你一係就 AI 咧，一係咧就剪片，即係咧又係剪翻呢啲以前啲片咧咁啊落翻去嘅。咁啊，大家睇住認住呢個地標咯喎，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啲相咧，就同呢個中間嗰個嘅大水池好鬼似嘅。係嘛？呢啲大水池好似啲人咧都係似曾相識，都係咁樣嘅係嘛？咁你張圖係連得埋嘅。咁你發覺咧，如果佢對比翻咧啱啱嗰位咧啊，即係記者咧個現場嗰個採訪嗰張相啊，對得翻嘅喎，係嘛？好啦，嗰個問題就係啦，啲相我邊度攞翻嚟嘅咧？咁當然啦，嗱呢一張咧就真係來自伊朗政權攞出嚟㗎啦。但頭先我俾大家睇嗰兩張相咧，其實係來自路透社嘅。咁啊，來自咧上年6月嘅時間。咁我哋本台都報道過，就係當時咧擊殺咗大量嘅聖城旅同埋咧革命衛隊嘅高層啊嘛，10幾個將軍死亡。咁所以咧嗰陣時咧就正正就係一個咧嘅哀悼會，嘅追思會。就係攞嚟追思翻咧佢哋對國家嘅貢獻。咁啊，好多人咧就好憤慨咁走出嚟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講緊舊年6月，即係嗰陣時係夏天嘅時候啲相嚟嘅。咁甚至乎啲相你會睇到啲破綻咧，就係你望張相咧，第一你見啲人咧着衫又唔話着得即係好短啦，咁但係你會見到咧佢哋都唔係話好即係啲咩着得好多啊咁樣，包晒頭好凍咁唔似嘅。跟住再加上你見到咧，咁啊啲樹都仲有綠葉嘅嚇，有葉㗎，而家禿晒啦，冬天喎，伊朗喎，
伊朗首都好凍㗎喎，幾度㗎啫喎，真係唔係嗰啲講緊20-30度嗰啲地方，即係你香港啲樹就唔會甩落葉嘅長青樹嚟嘅，嗰邊唔係嘅，大佬寒帶嘅地方嚟㗎嘛，溫帶地方，咁所以你睇得到啦。咁啊，仍然咧呢個似咩咧？就係似當時嘅夏天。咁即係其實講到尾，咁你上一次嘅遊行咪就係2025年嘅6月咯。咁啊嗰陣時6月20幾號，咁咪就係一個即係比較暖嘅日子咯。所以你睇嚟睇去咧，其實咧呢啲都明顯㗎啦。你見到大家見唔見到兩旁嗰啲樹啊？係咪咧綠色啊？好犀利㗎嘛！咁都睇到咧，肯定唔係冬天嘅景象，而啲人着衫亦都唔誇張。咁所以都幾明顯咧。咁啊呢個記者咧，咁應該係造假。咁而佢即係個問題係佢造假嗰樣嘢咧。咁咧於是咧大家都幫佢諗啊，其實佢點假法咧？原來佢咧好可能係呢個地方度拍呢條片嘅，即係其實佢唔係真係坐緊架直升機嘅，佢真係個咧後面個綠幕嗰度做緊呢件事。咁而當咗嗰啲嘅直升機聲可以咧模擬翻出嚟啦，發嗰啲聲係咪？咁呢啲背景 background 咧，即係咧做翻個 sound mixing 就搞掂㗎啦。咁呢啲咧就有技術嘅人咧就冇難度啦，電視台做一定做得到。咁咧即係總之一個人要喺度揸住支咪就扮喺直升機上面咁樣，咁然之後咧講嘢，咁啊處理到㗎啦條片。咁啊呢啲咁嘅後製水準咧，真係我懷疑咧，可能連我 Larry 咧都做得到咧。咁啊，真係我相信佢哋就冇話做唔到嘅呢件事啊，難度應該不太高啦。咁 anyway 咧，即係呢件事上面睇到俾大家睇咧，就係呢啲嘅政權咧，佢真係為咗達到目的咧，佢真係不擇手段㗎。佢真係咧乜嘢都夠膽死都做俾大家睇嘅。所以咧呢個咧，大家咧都真係需要注意啦即係有件咁嘅情況咧，究竟係點樣去做啊？咁啊，佢哋呢啲時候咧，大家真係要帶眼識人啊！真係要諗真啲嗰個情況咧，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啊？